烤麩係江南上海地區常見嘅傳統特色美食，呈海綿狀，口感軟嫩有彈性，營養豐富，好食又健康嘅食物。冬菇、冬筍四喜烤麩，烤麩軟彈同埋非常入味，筍片鮮甜爽嫩，冬菇腍軟香爽惹味，雲耳爽軟好正。金針帶甜酸味，好得好食，不愧係江南菜式當中最受歡迎嘅過年過節美食。首先請大家訂閱呢一個頻道，分享點讚同埋按小鈴鐺，就唔會錯過下期美食視頻。材料有自製嘅烤麩、大乾冬菇、新鮮冬筍、乾雲耳、乾金針。調味嘅材料。如何自製烤麩，請參看我另一個視頻，視頻嘅連結同埋材料嘅詳情，請看呢一個視頻下方嘅 info box。乾冬菇19隻，用清水沖洗一下，用浸過面嘅清水浸泡過夜，已經浸軟咗啦。去冬菇定咧就將佢斜切，一個咧可以做4個啦。隻冬菇咧就已經全部切好咗，雲耳用清水沖洗咗之後咧，咁我哋咧就要將啲水倒咗去。我前後用清水沖洗咗呢個雲耳3次，咁就用一啲嘅凍水咧，就將佢浸軟佢啦。咁我哋大概浸15分鐘咧就係可以噶啦。金針咧，我哋又係揾清水沖洗佢1、2次啦。咁然後啲水我哋唔要嘅。用清水洗咗佢2次，用清水浸佢又係大概10零20分鐘啦。我哋個雲耳就浸好咗啦。每一個雲耳有一個硬位嘅，咁我哋要將呢個硬位咧係剪走佢或者切走佢。太大塊咧，咁我基本上咧就係將佢開為2。咁我哋每一個咧都係要咁樣處理好佢。雲耳咧，我哋就已經將嘅硬位咧剪走咗，沖洗咗佢2次。因為浸軟咗之後咧，佢嗰啲污糟嘢係更加容易甩出嚟嘅。將佢擎一擎乾水。但係金針亦都同樣有硬位嘅，剪咗佢個頭啊。你呢啲咧就硬嘅，有個滴滴咁。前邊咧呢3個硬位咁就係剪咗佢。做晒翻嚟講啦，我哋就將啲硬位咧就剪咗出嚟啦。咁然後就再用一啲可以飲用嘅水咧就浸佢。浸金針嘅水好香甜。處理我哋新鮮嘅冬筍啊，剝走晒佢個外衣，我哋喺個底層嘅位咧，逐層逐層咁樣咧將佢係剝出嚟㗎。嗱，即係呢個佢嘅個底層啦。咁我就將佢係啦咁樣剝出嚟，就將啲筍衣咧就抌咗佢先。冬筍底部硬嘅部位切走咗唔要。將冬筍底部外邊硬嘅部位用刨走佢，就係處理好噶啦。沖洗咗佢一下啦，咁咧筍咧就比較難消化嘅，所以基本上咧我都係會切到佢係細片，我就會將佢切開啦，切成1/4寸闊嘅片。啲大啲咧，咁你可以將佢切開嘅，即係細細片，咁食嘅時候係容易啲食。去完筍衣同埋腦嘅部位啦，咁咧呢個筍咧2磅嘅筍咧就只係剩翻得10安士。用大火燒開咗1/3煲嘅水，我哋就加晒所有嘅冬筍落去啦，出水嘅。咁然後咧我哋就加入1湯匙嘅紹興酒去劈佢嘅腥味。因為咧筍咧都係會有少少唔好嘅味，快就已經滾起嚟啦。嗱，你見到佢表面係有啲白泡嘅，係可以將個冬筍攞出嚟噶啦。預備幾片薑咁咧嚟去煮呢一個烤麩嘅。呢度有2湯匙嘅鮮美蠔油啦，海天牌嘅美極鮮，咁我哋加入2湯匙，又加入秘製嘅紅燒汁1湯匙，我哋又有1湯匙嘅黑龍滷肉醬。醬汁咧，你都發覺佢其實嗰個甜味都係好夠嘅。佢用大火燒熱一個平底鑊，咁個鑊咧就燒熱咗啦。4湯匙嘅油咧就放落去，就將啲油咧平鋪喺個大嘅平底鑊嗰度，比較熱。我哋先至會落我哋嘅烤麩啦。咁我哋烤麩咧係自己做嘅，咁我放晒落去啦。慢慢將佢
煎到金黃色，每一邊都煎到金黃色。豆腐係有大概500克嘅，咁呢個已經開始金黃色啦喎。咁我哋可以快手反到另一邊。嗱，呢個咁已經金啡色啊，好靚仔喎。咁我哋快手將每一個咧都快手反啦。咁喺邊嗰啲咧就係冇咁受火嘅，所以我哋又要移動一下，即係邊位嘅就拱入嚟啦。將嗰啲中間嘅又推返出去啦，關返去中大火偏大嘅火啦，就四邊咧同佢煎香咗嚟講啦。煎佢嗰陣時好香啊，咁我再加多大概2湯匙嘅油啦，好容易佢就炒香嘅煎香咗啲唔同嘅面，一路炒咧一路好香呢個。好啦，咁我哋咧應該係 OK 嘅啦，咁我哋係可以將佢攞起啦，將啲比較深色嘅攞走咗佢先，將一啲咧冇煎得咁透嘅咧，都係繼續煎一煎佢，搞掂咗噶啦，應該係啦。好，咁我哋上鑊先，煎好咗我哋烤麩啦，幾靚。用一個中大火啦，咁我哋就將我哋嘅油咧又燒熱咗佢啦，加入薑片，好快將個香味咧已經係釋咗出嚟啦。佢個邊啊轉咗啡色啦，咁我哋就加入我哋所有嘅冬菇。哇！我哋好多冬菇，炒香啲冬菇咧係好重要嘅，將啲冬菇炒香咗佢先嘅。好香啊！啲冬菇開始出香味啦，好多咧都已經係上咗一啲嘅金黃色，但係最重要咧就係佢個香氣一定要釋出咗。咁我哋已經出過水嘅新鮮冬筍，亦都炒埋落去啦。冬筍咧係好索油嘅，所以咧我哋正話嘅油咧其實係唔多嘅，都炒下啦。將呢個冬筍嗰個嘅香味咧，亦都係炒一炒佢，炒出嚟。冬筍咧，亦都炒出個香氣啦。交翻我哋嘅烤麩，閂到去中火，加入我哋嘅醬汁啦。咁我閂咗佢個中火啊，醬料咧係輕輕炒一炒香佢啊，好得啊！哇，好正好正！呢啲醬咧炒過下咧，亦都係會更加香濃惹味嘅。加埋我哋3粒嘅八角，輕輕炒香佢啦。加入我哋浸冬菇嘅水。嗱，呢個底部嘅污物全部唔要啦，係蓋過所有嘅材料，大概落係1茶匙嘅冰糖。冬菇水咧係唔夠冚過呢啲材料嘅，咁我就加入大概係大半碗嘅金針水。金針水都幾鮮甜嘅。加蓋燒開，用大火燒開咗啦，咁我就會轉去一個康寧煲咧嚟去繼續燜煮佢嘅。我嘅汁咧係好似唔夠啦，咁我哋就加多少少嘅水啦，要剛剛蓋過呢個烤麩，將嗰啲味道咧。要調勻佢先啦，因為我啱啱加咗個熱水滾起啦。咁我哋咧就轉去一個細火煮佢15分鐘先。煮嘅期間咧，我哋就要將佢攪一攪勻啦，等佢均勻受熱啦。加蓋煮埋餘下嘅時間，煮咗15分鐘啦，就將呢一個嘅雲耳咧就放晒落去。咁雲耳咧會索緊少少嘅汁嘅，加咗雲耳個醬汁又唔係話太多。一嚟個康寧煲係耐熱，二嚟咧佢係能夠裝到晒我哋所有嘅材料啊。用一個中小火偏大少少嘅火咧，就將佢燒翻開先。佢又燒滾咗啦，咁我就輕輕將佢翻一翻滾咧，等嗰啲嘅雲耳咧係可以落到個醬汁度煮一煮佢啦。啲冬菇亦都係用翻個小火咧，繼續煮佢20分鐘。期間咧，我又會反佢1-2次嘅。已經係煲咗
20分鐘啦，就索下就索咗好多個汁啦，已經試過味嘅，唔係好濃嘅味，咁但係佢係大甜嘅，咁我覺得都 OK。再煮下佢添咧，佢個醬汁都會更加繼續收緊嘅。我哋2安士嘅金針咧就浸軟咗啦，咁我就輕輕將佢揸乾咗少少水，咁我就放落去啦。咁佢亦都會繼續咧係會吸咗嗰個嘅醬汁嘅味道啊。咁個金針咧，我哋盡量放落底啦，雲耳亦都盡量放落底，加蓋，開到個中火咧，等佢燒開啦。咁佢滾開啦，咁我哋咧就翻去個小火，金針咧唔使煮好耐嘅，等佢咧係脆一啲咁樣嚇。雲耳咧就可以煮腍啲，咁咧就容易啲消化。咁我落多大概1湯匙嘅紅絲醬油落去嗰個餸嗰度嚇，咁咧我就將佢一定要撈勻啦。紅燒醬汁咧，總共係2湯匙嘅，就將佢用小火咧就煮佢5分鐘，加蓋。烤麩咧就已經做好咗，開一個中火偏大少少嘅火，我輕輕收一收汁，將啲材料撈起去。就將個汁收緊佢，個煲底嘅醬汁咧，將佢輕輕煮到佢減少一半，用中火咁樣我哋煮佢3-2分鐘，將啲醬汁輕輕要喐一喐佢啦，因為如果唔係咧，佢係都會黐底嘅。將烤麩內嘅醬汁盡量按壓出嚟，煮濃一啲。個醬汁收緊咗啦，就將醬汁放落去。咁啊，均勻將佢撈喺唔同嘅材料度，醬汁其實都唔多噶啦。咁我哋加蓋閂火，可以上桌或者係等到聽日啦，咁佢更加嘅入味嘅。我試食烤麩非常之入味，好食。筍咧係非常之鮮甜爽嫩嘅，好好食。冬菇咧又腍又爽又入味，雲耳咧爽軟嘅，金針咧帶少微微地嘅酸甜味，好得好得。放涼咗啦喺室內，再放喺雪櫃嗰度咧，咁佢更加入味。中意食嘅時候就可以攞出嚟。咁呢個烤麩咧，基本上係可以擺1個禮拜到嘅嚇。開吃啦！小廚 Sanny 推介各地美食烹調，記得訂閱啦！